冇可能噶，啱啱佢先打一個電話俾我，都唔會。喂，文，俾你嚇死我啦！你喺邊啊？喂？喂？我應該係面對現實，忘記佢哋唔好原地踏步，唔通成世筲箕灣西環西環筲箕灣咁咩？阿文臨死嘅時候冇講過好愛你，亦都冇叫過你堅強啲，係我作嘅啫。阿文啊，我好掛住你啊！你聽唔聽到啊？架車又係你嘅，存摺簿又喺你度，又排埋期註冊啦，你冇得退貨噶啦。加埋隻花，你估肯唔肯嫁俾我咁樣？我問你個問題啊，如果你答啱咗，我嫁俾你。好啊。我哋嘅車牌1314咩意思？1314。咁你係感激我啊，定係中意我噶？我當咗你係佢啊，定係你當咗我係佢咧？喂！點啊？咁你有冇少少中意我㗎？早啲翻去唞，聽日再嚟過。我得個。